明唔明啊？有啲人已經貪咗10頭8億咗，佢仲要貪喎，我都唔明白，佢要咁多錢嚟做乜？但係人係咪到嗰陣時咧，佢就唔係錢嘅數字問題咗，係一種慾望嘅問題，佢已經習慣咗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各位修行人，我永遠都講嗰句説話，你可唔可以進入修行階段？如果你只係對佛信解，信就係你相信佛，解了解佛理，你只對佛信解，不能行證。咩叫行證呢？不能修行，不能證果，所以只能信解，不能修行。凡夫人，你始終係凡夫，你不能入涅槃境界，你不能入聖人境界。你呢一期嘅生命，你呢一期嘅生命，你要往過啦，你就要往過啦。所以各位，人生難得，你珍唔珍惜，加緊你呢個人生。所以我希望我呢個正念咧，可以講得你明。好啦，我家陣落去咧，同你講嘅係正定。正定，何謂正定咧？心不動念，心落刀，直滅境界。乜嘢係直滅啊？各位，何謂知滅？知係心不動，滅撈轉煩惱。知咩？呢個就係定的境界。我哋一入定，心係冇動念嘅，我哋嘅煩惱係流盡咗㗎啦，不再有煩惱。如果今日我哋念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但係煩惱多多。有冇？一念一煩惱就嚟啦。如果我嗰陣唔念南無嘅唔出聲，心念南無阿彌陀佛，仲亂啦。各位，有煩惱係入唔到定嘅喎，就算入定都係凡夫定。呢個凡夫定，外魔、內魔相應。好易走火入魔，明唔明啊？所以正定就係直滅知滅，先個動念撈煎煩惱。點可以令到我哋撈煎煩惱呢？各位，4個字：放下睇破。放下，難言放下，睇破一切，咁樣就可以撈煎煩惱。咁樣呢嘢係放下咧？放下貪嗔痴，幫貪嗔痴放下，呢個就係撈煎煩惱。
對一個修定嘅人嚟講咧，攝心不亂啊！攝心就係控制我哋嘅心不亂，呢個唔係一日做得到嘅，各位，要慢慢學嘅。有啲學1年，有啲學2年，有啲學3年，先至可以控制到佢攝心不亂啊！其實你可以1個禮拜就做到嘅。點樣講咧？只要你嘅心放下貪嗔痴，其實你當下就係攝心不亂。如果你可以放下貪嗔痴，貪嗔痴不放下，你10年修行，你10年都係心不定，你仍然有煩惱，明唔明啊？所以修定者攝心不亂，專注一境，專注一境。如果你心有阿彌陀佛，你發願往生西方極樂世界，呢個就係一境。在任何時候，你都要諗到西方極樂世界；任何時候，你都要諗到阿彌陀佛。呢個照就係專注一境。在啲咁嘅正道入邊咧，如果你做得到攝心不亂、專注一境，佢就可以引發你禪定的力量。我曾經講過一句説話：佛禪不是佛，佛不離禪。大家有聽清楚呢句説話嗎？禪不是佛，但係佛不離禪喎，各位，即係等於話你要得智慧，你要得智慧，你要得到同佛嘅相應，你一定要入禪定，一定要入禪定，否則相應唔會發生，明唔明啊？所以攝心不亂、專注一境，就係會引發我哋有禪定。當你一得禪定境界，嗰種力量咧就冇邊啦，你就會真正嘅體會到心中有法嗰種力量啦。你一定會有感應嘅，各位，明唔明啊？當你去到呢一個境界嘅時候咧，你已經進入涅槃境界啦，你已經開始進入涅槃境界啦。所以一個修定嘅人咧，佢一定係遠離邪念同埋妄想。一個修定嘅人，佢永遠都係會遠離邪念同埋妄想。我哋人咧最中意就係妄想㗎啦。所以一個修定嘅人咧，佢一定永遠都會長住在清淨嘅境界，心清淨，明唔明啊？呢個就係修定者，係啦。修定嘅人咧，其實係定位雙修。修定者一定係定位雙修。戒三停，定三慧。今日我燒煙，我戒煙，變咗人哋咧，邊個俾煙仔我燒？唔燒。點解咧？我戒咗。戒就係定啦。你點樣引誘我？引誘我唔到。我戒到，你點樣引誘我倒我唔到。我戒惡口，你點樣鬧我，我都唔出惡口。所以戒會令到一個人嘅心定，明唔明啊？所以當一個人嘅定收到某一個層次嘅時候咧，佢嘅智慧就開啦。所以我哋就講定慧雙修。
定位雙修，明唔明啊？呢個定位雙修咧，我哋亦都叫做持觀法，我哋叫做持觀法。咩叫做持咧？持就係放下。乜嘢係觀咧？看破。一個人萬緣放下、萬緣睇破嘅咧，佢冇理由唔定嘅。佢連佢嘅命佢都睇破啦。我一期嘅生命，我嘅壽命完啦，佢可以接受壽終嘅呢個睇法嘅，心不亂嘅。佢臨終都係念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。佢臨斷氣嗰一刻都係南無阿彌陀佛。佢可以咁樣，阿彌陀佛嚟接佢去西方極樂世界。就算去到極樂世界下品下生都唔緊要，始終都係西方極樂世界。去到下品下生都係菩薩，都係菩薩。慢慢修，修到上品上生，12劫啊12劫咯，即始終都會到嘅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喺我哋嘅呢一個正定入邊咧，我哋要修嘅就係呢兩句説話嘅，心不動念，流盡煩惱。但係我發覺到今日我哋好多人咧學佛咧急功，好急功，希望快快取入定。各位，我呢度有兩個勸告俾大家，睇下你哋對修定嘅呢個功夫咧，你哋要準備嘅功夫係乜嘢？其實呢一啲咧，喺六波羅蜜入邊嘅禪定波羅蜜咧，產篇波羅蜜咧係講得比較清楚嘅。呢度我都會帶過下。如果一個要修定嘅人，佢一定要充足嘅佛理嘅認識，佢一定要懂佛理。如果一個唔懂佛理嘅人，人哋修禪，佢就馬上去修禪；人哋咁樣坐禪，佢就咁樣坐禪。各位，咁樣修禪咧，一定會錯誤百出啊！錯誤百出啊！因為佢並冇實際嘅基礎嚟支持佢嘅定力，佢冇實際嘅知識，佢冇實際嘅智慧嚟支持佢嘅定力，明唔明啊？所以一個修定嘅人咧，佢一定要先修持觀法、持觀法。咩持觀法咧？放下睇破。呢個四句説話最重要嘅，第一就係無貪、無痴、無嗔，一定要做到。而且一個唔持佛戒嘅人，唔持戒嘅人，身同埋心不淨、不清淨啊！各位，外魔、內魔相應，我喺四魔法入邊都有講過㗎，明唔明啊？外魔同埋內魔相應，呢一個人咧好容易走火入魔。所以一個要修定嘅人，佢一定咧係愛有基本嘅佛學知識，同埋佢一定要發願持戒，最低限度5戒十善，佢一定要持5戒十善。
咁樣佢嘅心咧就會定。其實一個人唔貪啊，佢嘅思想咧係冇咁複雜。一個唔貪嘅人咧，佢嘅五慾唔會擾亂佢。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嘅行為咧，都係俾個貪字害咗。你睇有啲人哋食胡飛啊，我就生咁樣，不少啲都唔得，係咪？平時飲一杯爹打呢嘅胡飛喎，3杯5杯啊，飲到盡，明唔明啊？我睇過啲人咧，咁就 offer 啊，一 offer 就搏命飲咗啦。有啲人賣嘢係咪 offer 就搏命賣咗啦？啱唔啱啊？到到成斤都壓定係廁紙都大把咁多啊！所以人啊就係一個貪字，所以點樣會定呢個位？所以喺八正道入邊，正見、正思維、正語、正業、正名、正精進、正念、正定，呢八正就係我哋修行嘅行為準則，基本㗎啦。如果一個學佛嘅人，佢只係要念佛，但係佢唔行八正道，各位專注一念可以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嗎？可以。但係個品位唔高，下品下生。如果你修八正道，你又係一句南無阿彌陀佛，可能係上品中生，或者係上品下生。哇，級數唔一樣啊，各位，級數唔一樣。如果今日你持八正道嘅教育作為你日常生活嘅指南，你學人哋參禪，各位，你一參就入定啦，你一參就入定啦。但係嗰啲冇學過八正道嘅人，參嚟參去都仲係亂嘅。好簡單㗎，你今日翻到去，你就念一句南無阿彌陀佛，睇你亂唔亂啦？唔亂先至嚟講，你修定。如果你仲係亂嘅，你就唔修得定啦。你唔可以夾硬嚟嘅喎，各位。如果你一念落去，好似念大悲咒，南無阿彌，你可以念7遍大悲咒，都冇一絲嘅雜念，各位成功。如果你可以念一支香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南無阿彌陀佛，冇雜念嘅，成功。當你可以念阿彌陀佛係冇一絲雜念嘅話，你就可以開始修定啦。可以，明唔明啊，各位？所以正念、正定係定嘅修為。所以八正道咧係戒定慧嘅修行。遮見虛，呢個遮見虛講晒都仲係小乘法、小乘法、小乘法。但係呢個小乘法唔等於話佢唔可以起到大乘法，因為你有小乘、小乘先至可以入到大乘嘅喎。你唔好貪到小乘 small boy 嘅，我一學要大乘。各位，你哪可以？因為你入八乘法，你都係要八正道，你都係唔可以脫離八正道。難道你修呢個大乘法，你可以胡思亂想咩？你唔需要正語咩？你唔需要正名咩？唔可以。
就算你不修大乘法，你都係要修八正道，呢個係基礎。今時今日好多人對呢啲咁嘅正法咧冇興趣，戒嚟戒去，我嘅五欲咪唔使做咗。好多人對五欲放唔下，你知道冇？你叫佢放下五欲啊，嚟修法咧，打死佢都唔肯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對現代呢個世呢期生命咧係非常之關注嘅，佢對未來世係冇去諗佢嘅。有幾多人會對未來世嘅關注多過現代世咧？只有修行人，佢先至幫未來世重要過現代世。一個真正嘅修行人，佢會關注未來世，佢唔注重今世。凡夫佢就關注今世，唔注重未來世。呢個就係聖人與凡夫嘅分別啦，明唔明啊？所以釋迦牟尼佛嚟到呢個娑婆世界，佢弘揚嘅就係解脫之法。但係解脫之法就係呢就係解脫之法。但係有幾多個人真去欣賞呢個佛教咧？家陣人對佛教嘅欣賞咧係宗教式嘅欣賞，宗教式嘅。希望呢個師傅同佢灌頂，劈咗啲衰嘢去，希望師傅俾個佛牌我，或者俾個珠鏈我，保佑我平安，保佑我揾錢，保佑我攞到多啲財。家陣嘅學佛幾乎就已經係咁樣嘅方法度，係咁嘅方式度啦。所以學佛嘅人咧，家陣依人不依法咗嘅。你係出名嘅師傅咧，大把人擁埋你啊！明唔明啊？依人講乜信，但係呢個人係咪真係得道者咧？冇人去研究佢，佢出名就得。家陣講親咩多？師傅講嘅，冇人講釋迦牟尼佛講嘅喎。根據佛經所講，冇人咁樣講咗嘅。家陣嘅人好中意咩咧？師傅講嘅，咁個師傅係邪嘅，你咪跟住邪。師傅如果對佛經唔了解嘅，咁啊大家咪一鑊熟咯。點解唔根據佛經，要根據師傅咧？所以各位，八正道係正道，希望你哋咧珍惜，慢慢修，唔係叫你一夜之間成為聖人，但係你要修。一定係立志，一定係立志修行。好啦，今日我嘅正念正定完畢啦，應該攞多時間啦，係嘛？各位。